全部都未開啊！你食嘢呢個商場，點解我哋又嚟呢度？近日都嚟咗好多次哦。因為條氣唔順啦，所以要嚟咯。咁又唔係唔信嘅。哎，有電梯啦！喂，一個人都冇啊！哇！星期五嗰日開張真係誇張到不得了啊！點入啊？我哋今日都好早。你叫我排隊真係我都係搞唔掂啊！真係大佬 DJ 太。你可以揾張凳坐位嚟嘅。係咯，坐喺度等啦嚇。開咗啦 DJ 太，入得啦。係啊，唔係開10點㗎。天淵之別啊！睇下上次嚟同今次嚟，唔使排隊啊，慳返幾個鐘啊！今日第一個顧客。係啊，好啦，我哋要入場啦。呢度啊，你諗住兜個圈啊 ？OK，thank you。可能琴日仲排緊隊，你可以問下佢。Like, thank you. what time open? What time open today? 8. Oh. Thank Thank you. you. OK. 我影你先。8點就開門啦。好啦。等我哋仲走去食早餐添。好，今日我哋嘅目標要有目標㗎。嗱，呢度唔可以冇目標嘅。第一就係影下俾啲觀眾睇下。馬來西亞嘅當期係點樣㗎啦？我驚我唔知要行到幾多點啊！我哋定個目標俾自己5樣嘢，好唔好？我哋揾5樣嘢，我哋自己想要嘅嘢啦。你5樣，我5樣啊？哦，你5樣，我5樣咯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好，喂，呢個壓力咪唔錯喎，5蚊雞。你咁快？喂，你一入門口第一下啫喎！你嗰啲成日抽筋嗰啲啱個壓力物，阿公都啱啦，叫佢去香港買啊！一入門口咧，就已經感受到個氣氛啦。你睇下8點鐘，我哋而家9點幾啫，係啊，已經咁多人啦。但係唔使排隊啊嘛，嗰下興奮啊嘛。點啊？你想買個魚笠佢個頭啊？唔使啊。燒魚燒咁樣。阿女咪中意呢啲筆咩都係筆。我哋咧嗱，以前去親日本旅行咧，其中一個景點就係去吉安嘅。吉安即係當期啦，但係而家冇用吉安呢個名㗎啦。京安係咪啊？冇用呢個名啦，係咪啊？但係日本好開心㗎嘛，係你食完晒飯啊，宵夜都食埋你先行㗎嘛。係啊，但係嗰間鋪頭真係亂到不堪㗎嘛。我哋都有呢隻公仔啊。係咩？真係㗎？你喺日本買㗎？係啊係啊。哦，我哋要行啊喂，第一格都未行到啊！啲連片2個鐘都唔掂啊！睇下啲車仔，美人粒喎，啱唔啱你啊？食咗變美人嘅喎，10粒咩嚟㗎？美人粒係68蚊10粒喎，噃女士們要睇睇啊！入嚟咧，全部都係啲靚靚。哇！呢個好用啊！嗰陣時成日揾㗎，瞓唔着咧，敷下隻眼咁樣。覺得好有日本嘅 feel 啊！呢啲物嚟㗎係咪啊？係啊，好靚嘅，全部啲嘢都。日本嘢咧最叻咧就係講包裝咯。係啊。呢個冇嘢㗎係咪裏邊？我想話咧。嚇！呢啲咧係真係 make in Japan 㗎。呢個襪啊。嚇！真係 make in Japan。不過嚟吉安嚟當期買嘢都要留意㗎嘛。你有以前喺日本嗰個當期，其實我哋見到好多都係 made in China 㗎嘛。就係啊！啲人成日教睇㗎嘛。要睇㗎。㗎嘛，49就係日本啊嘛。係啊。呢真係日本。我都好中意對襪啊！佢點解一入門口買呢啲嘢嘅？係啊，好好啊！好好啊！
點解啊？方便啊，細細包咁樣。喂，呢個啱你啊！有燈㗎？唔係啊，彩耳㗎。你要幫我採先啱㗎，你唔幫我採一啲都唔啱啦。但係你睇下，呢個係咪71蚊啊？係啊，點解咁勁嘅？係因為佢係啊， made in Japan，所以要71蚊。都唔應該咁貴哇，啊。好誇張啊！係啊，呢個唔係，呢個唔係。嗱你睇呢個啊，嗱呢個肯定係中國做啦，呢啲價錢就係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係啦，12蚊，係啦。但係佢嘅 design 都係日本 design 咁啊，哦，咁啊都係嘅，當時有好多。哎呀，呢個啱你啊！咩嚟㗎？洗耳啊？係啊，點洗啊？震佢啊？唔知喎，插入去嚇！可能會有噴水嘅。唔好啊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！穿耳膜咁點算啊？喂，爹哋，當 key 即係呢首歌，日本真係呢首歌嚟㗎。係咩？嗯。買啊，幫我揀支啊！嗱，你揀咗一樣㗎啦嚇。哦，我呢個牌子我用咗幾廿年啦，木村㗎嘛以前。哦，呢個你唔使，呢個係賣暗廣告瘡嘅，呢個深層啦，好嗎？深層啦，好啊。深層，深層，想買支大支啊，黃金比例。呢個 OK 啦。嗱，呢個咧，嗱呢支我咪用咗幾廿年啦，呢支。肯定係 made in Japan 啦，係咪？唔知喎。呢個都係日本做㗎啦，真係啊Hello 會長。喂。啊呢度見到你啊。係。第一次見你啊，我。係我又啊。係今日過嚟喎。趁少人啊嘛係啊。星期五嗰日多人到啊。翻。係啊，我又係咯。係啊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努力啦，一齊。行第一層嘅。我哋都啱入嚟啫嘛。係啊，我而家落去樓上樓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喂，呢啲咧，嚇。呢啲咧又係個感覺會抵啲咯。係。手巾仔咧係 made in Japan 啊嘛。嚇。我哋去日本嘅時候咧都會買呢啲咁嘅手巾仔㗎。係嘛？係啊。16蚊。咁你都 OK 啦。喂，你個女就係想要呢啲咯。50蚊喎，都幾貴喎。如果喺馬來西亞。哦，呢度玩具啊！哇，小朋友嚟咧，會唔想走啊？真係。都係啦。我都唔想走啦。喂，你睇呢啲。嗱，呢啲襪仔都係啊，全部都寫住日本製㗎。咁你咁買呢啲咪個感覺好抵咯？揸住部機都唔知影乜啊！而家入到嚟。係咯，好搞笑啊！睇呢個，睇呢個，好搞笑啊！哎呀，我覺得咧，隔離仲搞笑，你睇下。唔係啊，我覺得咧，其實咧有呢個當時咧係都幾開心㗎。唔使去日本啦。咁又兩樣嘢嚟嘅。喂，呢度嘅當期好行過日本嗰個以前嘅激安咯。以前日本激安亂七八糟啲嘢，係咪啊？哇！呢個都出埋。好搞笑啊！呢個鞋。呢對又平喎，26蚊啫喎。呢個唔係遮腳鉗？疫情產生嘅一個產品嚟㗎。撳 lift 嗰個。係啊。哦，人哋出得幾鬼靚啊，細細個。係啊，撳 lift 神器啊。哦。好得意啊！ Hello，你好，你好。我真係一早嚟。先嚟係啊，好長龍啊！冇入到嚟啊！上次太多人啦。係啊，今日好啲入到嚟。係啊。好好，繼續努力。哦，好靚！日本啲盒仔真係好靚。喂，爸爸。咩啊？如果你咧真係想買咧，呢個又好喎，呢個又有個蓋啦。係。因為你5.9店都要買5.9啦。係啊係啊，呢個賣5蚊啫喎。但係有啲大牌啲喎，再我覺得呢個細喎。但係你呢個係大粒裝嚟嘅喎，唔係細係啊粒喎。嗱，我哋屋企嗰隻咪3x9噶嘛，係咪啊？哦，係啊係。咁你咪慳啲位咯，再。係。因為我哋要買好多個啊嘛。好靚啊！最中意啲咁嘅兜兜。
搞笑啊！好得意啊！最中意好啦，呢度食嘢噶咯係啊！喎，你睇下嗰個爐，嗰個啱我哋喎。我想買個 gas 爐，你去睇啊！細個嗰啲。你去睇啊！呢度唔係賣 gas 爐，呢度佢係試食嘅係咪啊？係啊！呢只，但呢個都大喎。哇！呢個可以燒烤嘅喎，正喎呢個。但係如果你話你有嗰個 grill pan 啊，就係咩啊焗嘅呢個都得。呢個燒烤啊，呢個有埋個燒烤嘅，喂媽咪你睇下呢個，直接燒啊！但係嗰啲油會唔會跌晒落去咧？之後唔使呢個都有送過，嚇？呢個都有。咁樣咯，咁樣嘅，你睇下記唔記得啊？嚇？記唔記得啊？記唔記得咩啊？過嚟啊！你望下呢個。嚇？呢個爐咧，我哋咧喺北海道去滑嗰陣時，雪嗰陣時咧，買翻去個B&B 嗰度咧，自己整 shabu shabu 咁樣噶嘛，我哋成班。嗰當時我哋喺日本買150蚊嘅啫。港幣定馬幣啊？港幣啊港幣係咯，係啊而家要700蚊港幣喎。好貴啊！日本口罩幾多錢啊？ 27個係咩九啊？OK 啊。 50個噃。呢個口罩呢一種型嘅口罩我哋未用過，20幾蚊嘅咩？咁佢都係 made in China 嘅啫。大陸嘢嚟嘅。但係咁佢你咪當佢個品質保證係日本咯。哦，咁買一盒咯，兩樣啊。咁花呢咯，我唔中意呢啲質地。啊，嚟啦！乳豬黃醬，我整壽司嘅睇，整緊壽司啊！呢啲係燒嘅用火。好，繼續。我好開心啊！呢度好似去旅行。呢個咪日本人嗰個 YouTuber 咯。Hello，how are you？我哋睇咗你哋好耐㗎都。睇下好係求你。嚇！你哋係我哋有睇，梗係有睇啦。啱晒你哋啦！你係日本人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努力拍我哋嘅片啦。OK，拜拜。喂，你知唔知啊？呢一個兜兜咧，曾經咧係我哋咧啲媽咪咧好中意嘅一樣嘢嚟㗎，因為俾啲小朋友咧擠一個嘢飲，我哋去 picnic 咧，去嘢食，擠一個嘢飲，呢喺呢度有得賣啦。你睇下呢個，一樣個真係。哦，呢個幾好喎，賣俾阿女啊。即係咧，你擠一個飲品啦，跟住你就可以去露營咪啱咯。係貨你咧都好開心啊！嗰個杯係唔可以吸落呢個位睇下？上面嗰個杯啊，擠下啲花生。直情一 set 㗎，買一 set 俾我去 camping 啦，你去玩咧，一人錢咯。係啊，你就好開心啊！呢個抵買。因為通常咧，你去係 picnic 啊，去玩啊，我知，我要嗰個迷彩色，我要呢個色就係。呢個。唔係頭先嗰個色，加埋嗰個杯都係嗰個色。隔離啊，隔離啊。咁樣係咪襯啲啊？唔同色好啲。係咩？咁咪綠色啊？咁樣咯。係咯。阿女使唔使要一套啊？平時嘅零食啊？留翻星期五帶佢嚟啦，再。OK。星期五佢咪喺呢度玩咯，你睇下。係啊。好瘦啊！頭先嗰個。係啊。日本。因為佢係日本人啊嘛，梗係瘦啦。日本人好中意瘦嘅。喂，你睇呢個風扇仔幾使喂？呢個風扇仔啊！喂，你唔好睇佢細細把喎，好風嘅喎。嚇？
嗱，呢個最 basic 嘅冇電子嘅99蚊，呢度多咗電子啫，多咗電子199，再多啲電子就288咯。佢寫住靜音添。係啊係啊，買唔買一把啊？好，你睇下。如果俾我揀就揀翻最 basic 嘅。我幫你睇下。喂，佢係日本牌子嚟㗎。係咯，一定係中國仔啦，呢啲價錢唔使諗啊。但係都係日本 design 咁樣咯。係啊。我好舒服喎。係啊，喂你覺得呢個係咪？呢個係咪冇得？呢個係咪冇得轉？因為呢把好似我哋而家嗰把。係，但係你個價錢爭咁遠喎。哦，288。288，呢把乜都冇99，呢把就199。嗱呢把都係轉嘅。如果阿女咧擺佢房你固定咗嘅啫嘛，你都唔轉噶嘛，冇諗住。咁但係如果呢把同呢把會唔會呢把好啲咧？有得呢把就有得轉咯，左右喎，都冇上下嘅呢把。冇上下要自己咯。自己扭，其實我覺得冇上下 OK 嘅。係咯。有上下咧，你有時吹唔到自己嘅。咁樣，我哋都好少會將佢開到。下次先啦。呢個可以諗下。諗下先。行咗先。下次先。樣有物。全部都我哋影咗第3 part 物㗎啦，已經係咪啊？好啦，繼續啦。呢個壓力物就係好興嘅，俾你瞓覺着咧。咁呢個爽健都係真係一路都賣咗好耐。係啊。以前去日本都會揾呢個物嚟賣㗎。係啊。因為咧唔知道原來咧當時咧係有咁多運動嘢賣嘅。而家唔同咗以前啊嘛，而家世界性其實佢乜都有根本，係咪啊？立立雜雜。一路咁都有。跟住佢嗱，我哋而家行咗第一層嘅的咁多啫，你唔覺得佢嘅擺位同傳統嘅超級市場啊、百貨公司好唔同咩？點樣唔同咧？喂，同一格裏邊乜嘢都有，無端端賣把風扇，無端端賣個煲，無端端又賣嗰啲運動嘢，煲啊！跟住無端端又賣啲美容嘢、洗頭水，無端端又擺支筆喺度，無端端又有啲玩具。喂，你睇下，咩啊？咁樣咧，佢呢啲咧賣60幾蚊咧，你會覺得好吸引啦，嗬？即係佢唔知價啦，呢啲我又。喂，咁佢唔係日本做咧，但係佢都係日本品質咯。佢啲嘢擺得靚啊嘛。幾努力，你睇下我哋做 YouTuber 嘅朋友，個個都咁努力嘅。嗱，呢個好正啦！我係家庭主婦嚟講，呢個咧又係嗰啲咧可以按級咗按 lock。好重嘅係咪啊？乜我而家咁樣梗係重啦。哦，一個病3 set。3樣嘢一齊用喎。佢仲送埋個箭俾你。係佢咩質地嚟㗎呢個？嚇？奇怪個質地嗬。我覺得似陶瓷嗰啲嘢。係咯。係啊，呢個199呢個 OK 啊，推薦係咪啊？推薦。呢個嗰啲啦，石啊。係咯，好似石咁樣就係。即係之前好興韓國嗰啲咧，呢個好好啊！佢有個箭，有一個 pan pan 兩個，一個煲。好。後邊仲有好多啊！我影低佢先啊！係咯，咩 size 都有，你唔知點揀。係啊，點揀？真係頭都痛啊！呢啲金屬筷子咧，阿女近嚟有話想試下用呢啲筷子喎。但係你唔中意嘅喎。我好怕啲聲音喎。係咯，你要佢自己洗咯。點啊？呢個咩嚟㗎？杯嚟㗎係咪啊？整冰嘅。波波啊！整個波波冰。整波波冰啊！佢點解呢一層咧好似好多位行咁嘅嗬？係啊，我就係垃垃雜雜乜都有咯。呢個洗衣粉好平啊！係咩？我身為一個家庭主婦嚟講，你想買盒翻去啊？佢係19.9咋。啊，隔離呢個14個幾咯，液體嘅。呢個係做咩㗎？撩鼻屎啊？黑頭啊！睇下。嗰啲啊，撳嗰啲污糟個鼻。哦，以為嚟撩鼻屎添。係啊，我記得啊，
呢啲波波咧，好初期去日本咧，人人去親日本就買呢啲洗衣球啊，係咪？嗯，唔使用洗衣粉嗰啲啊嘛。係啊，好好睇啊，真係。好好睇啊！係啊，齋睇唔買都開心啊！遲啲我哋附近開多間啊！好平喎！洗潔精嚟㗎？唔係啊，漱口水啊！呢隻咧 Aura 2唔係10蚊4支啊！呢一個品牌咧，我哋見到咧 Wellness 嗰啲都有得賣喎。係咩？咁係賣貴好多，佢一支牙膏都賣得好貴嘅。係咩？睇下咩啊？呢支睇。mask 咯，我間唔中都會喺屋企敷下 mask。呢個39.9有10塊，咁係真係10蚊港紙咯，3.9一塊。OK，呢啲我唔識價嘅呢啲。係啊，你唔知嘅。阿女咧，而家行呢啲都會好開心。佢梗係開心啦，開始就中意呢啲扮靚嘢。係啊。睇下佢見到啲摘唇膏都開心死啊！中意睇啊！我而家好中意睇呢啲。係咯。佢又唔一定要你，唔一定要買，但佢又好中意睇。呢條仲有啊！這樣子它就會變薄薄。哦，即係手打。Thank you, thank you。嗰一層都唔係好大嘅啫喎，落㗎咯喎。喂，我同你講啊，嗱我咧上一次去咧就真係日本嘅以前嘅Donkey啊，好耐啦，好亂嘅，好多人嘅，唔想睇嘅。而家呢個新嘅Donkey咧，行得好開心。我唔係覺得好開心，覺得佢哋嗰個創意啊，真係又重複講一次啦。同一層附近嘅裏邊，嗱你而家就賣緊一啲零食係咪啊？跟住隔離咧就係賣化妝、護膚，跟住隔離咧又有賣狗仔嘢，又有賣糖，即係冇人會咁樣去分擺位啊，係咪啊？佢而家引到你咧，你都唔知行去邊，你不停喺度好似去個結界咁啊，兜嚟兜去，咦？點解又有啲咁嘅嘢？行行下無端端，你行一日係咪？又賣支唇膏，唇膏隔離又賣零食，零食隔離賣狗用品，跟住隔離又賣洗潔精，無端端又賣啲洗頭水，係咪啊？狗用品。即係正常嘅商店係唔會咁樣擺位㗎，一定係分類咁樣㗎嘛。分類你就會覺得好容易，因為我行完呢一類咯，我行第二類，或者唔係我嗰類咧，我唔會行添，唔係我想要嗰啲嘢啊。而家就變咗點啊？所有嘢你都要睇晒佢，真係好犀利。好開心啦！係啊，令到你好開心，同埋令到你會行晒所有嘢咯，睇晒佢所有商品咁滯。呢個就可能就係Donkey嘅成功之處啦。嗱，你睇下嗰度有狗嘢賣嘅無端端，呢度咯。嗱，無端端出咗嚟又賣女人嘢，跟住賣零食，無端端擺啲牙刷喺度，跟住隔離賣狗嘢。先會見到呢度嘅。你要條巷你睇晒，你先至發掘到晒所有嘢㗎啦。你冇，你冇入晒每一條巷，咪冇睇晒咯。我哋買牙刷啊！你揀啦。你知唔知咧？你影啦！嚇！我太興奮啦！因為咧呢啲牙刷咧，咁佢都唔係 made in Japan 嘅，唔係 made in China 嘅啫。但係啲牙刷咧特別好用㗎，我哋去日本嘅時候咧，都會特登走去揾呢啲牙刷嚟買嘅。買啦，你揀啦。你唔使急話買好多㗎，你聽日又話嚟啦。係啊，聽日又嚟啊。係啊，女嚟嘛，聽日星期幾啊？我揀一。嗱，無端端隔離又賣個花灑頭，咩都有嘅真係。咩嚟㗎？啲係糖嚟㗎？呢個係我好中意食。哦。呢種啊。睇下呢個啦。好啊。我攞佢先啊。
個啊，話梅啊，係啊，喺日本成日都有金梅一番香港其實嗰時都有得買嘅。啊呢個妹妹好好味㗎。係啊，但係佢又賣得好貴咯。如果喺呢度嚟講係咪啊？哦，不如我哋買呢個啊，因為呢個係冇核嘅。啊，買啦！好啊。妹片。梅片呢啲梅片都好好食嘅。呢啲上面嗰啲就成粒嘅真嘅。阿佬會發狂。係咩？啊！佢咧一見到咧16蚊啊，媽咪。阿女真係好接見。粉糖啊！阿女好中意呢個，留翻等佢嚟自己揀。類似綠花亭嘅物體啊！落去咯喎，係咪啊？行到呢個嗰度，仲未捨得落啊嗰？度仲未行錯啊！無限輪迴啊！有人喺度。啊！呢度先冇行到，呢冇咩？頭先你咪喺呢度行過嚟嘅咯。度都冇行。呢一格你冇睇嘅。話毛巾又冇行，日本嘅毛巾真係好舒服嘅，毛巾好舒服。嗯。即係可能咧，啲朋友仔覺得，哎呀，點解買乜都覺得日本係最好嘅咁樣咯。咁佢有佢嘅成功之處嘅。呢度又賣鑊啦。頭先嗰度嚟㗎無限輪迴，梗係啦，唔係好大嘅啫呢一層，我話俾你聽，冇㗎啦，你行晒㗎啦，落樓下啦。好，係呢度係落啦嚇。係啊，即係完咗第一層。冇錯。冇落咗嚟咧，就變咗超市咁喺度已經。我繼續咯喎。嚟，你個士多啤梨啊！係啊，士多啤梨。番薯，日本番薯。呢幾嚿幾靚喎！係啊，你要呢幾嚿啊？真係好靚呢嚿番薯。呢啲好食金時番薯啊，金時番薯，好味啊金時。日本空運㗎，哇！菜都有得買啊！嗱，有呢個沖繩縣嘅番茄仔。係，使買盒俾個女，定係等佢嚟自己揀呢啲？都要一盒啊！好啲番茄仔食晒。貴㗎，等於我哋double㗎平時。係咩我哋平時咧買本地咧嚇，就5蚊到啦。金馬倫番茄。喂，但係呢個又幾好啊！呢個咪唔算貴咯，4.9係咪啊？一個呢個喺呢度買都要10蚊兩個，10蚊3個。有時都貴㗎。係。嗱，呢個菜就係啦，綠唔到嘅呢個菜。呢個真係寫日本喎，真係。綠唔到噶嘛？你上面影住。哎呀！咁樣嘅，同我哋平時食嗰啲真係有少少唔同㗎嗬。但係運到過嚟又好似冇咁新鮮啦，係咪啊？蔬菜嘅嘢。唔係嘅。誒，你呢啲純，你呢啲純洋派，你咩都好㗎啦。日本嘢仲唔係純洋啊？你係人都知啊。啊，純日啊，對唔住講錯咗啊，純日啊。係啊，我純日啊。呢個你睇下，大葱。呢啲大葱就好少有，啊呢度都有大葱賣㗎。有啊，我哋樓下超市。係啊。佢都係揾大菜㗎。我呢啲菇菇，呢啲同我哋平時喺超市見到嗰啲有少少唔同。係咪啊？哇！呢個好靚啊！呢個菇菇好靚啊！金菇呢叫。唔係，佢個樣你唔覺得同金菇有少少唔同嘅咩？唔同咩？佢嗰個呢個頂頂咧好大粒咯，金菇好細細粒㗎嘛。大粒金菇。
呢個咁平嘅？豆苗係啊， 5.9啊！呢啲咪貴咯，幾粒咁樣就12個幾。呢啲係整咗係咪啊？整好咗啦嘛。係咯，嗱佢買一個就18蚊咯。呢咩嚟㗎？整好咗脆脆嗰啲芋頭絲。嗱，係日本南瓜咧，咁又唔貴喎。係嘛？呢個真係日本和牛喎，係啊，日本西蘭西蘭和牛啊，好大件喎，好正，好似好吸引咁喎。嗱，我哋可以參考下啦，呢個係3.3，即係300個 gram 咁，係咪？268咯，係咯，88蚊100 gram 啊嘛。嗱，呢啲咧，呢啲係打邊爐嗰啲咯，真係係咯，呢啲沙煲嗰啲牛，澳洲喎呢啲。佢又寫住澳洲咩？你睇幅地圖，係喎，係咪啊？叻喎！咁即係我哋平時超市買係咯，呢個又咪好抵咯，100 gram 12蚊，但係都好靚咯，澳洲牛。呢個超市咧好少會有咁大塊嗬？呢個幾得意喎！係咯，呢啲咪好抵咯，30幾蚊咁大塊嗬？攞嚟燒都幾係啊。好，你揀啦。呢個咧好多花啊！係，好靚。嗱，呢啲又靚咯，嗱呢啲35蚊100 gram 咯，呢啲日本和牛咯。呢個都好靚啊！呢個136，係好靚啊！得買先。捨得，點解唔捨得？一餐半餐，你唔係日日食佢啊嘛。咁我哋買一嚿呢個，跟住我哋揀呢嚿，因為我呢嚿靚，覺得呢嚿好靚，一望就呢嚿靚。係咪？係。好，我哋買呢嚿。今晚燒咯喎！又好得2嚿都夠晒啦，我哋3個人。呢啲係好肥嘅。呢啲入口即溶。係啊。係咪？因為你見到啲油都好多啊。我去嗰陣時日本旅行食和牛就係好似呢啲咁樣咧，但係我覺得可能我中意食嗰啲質感啦。呢啲一十就溶咗嘅，佢味又係好香嘅。哇！睇呢啲。同埋呢啲切片打邊爐嘅。Chop 係啊，即係佢幫你切好晒咁樣咯。其實咧。如果佢係日本真係日本和牛片咧，咁當然唔算十分之貴啦。你記唔記得香港？如果我哋以前咧 City Super 咧，好貴啊！係啊，200零蚊咯一盤。唔止啦，香港邊會啊？和牛喎，唔係普通牛喎。咁啊係。咁呢度都好多選擇。嗱，呢啲唔係和牛咧，呢啲係普通牛咧 ，Chop 咧。係點啊？肉眼咯，但佢都係有雪花啦。係肉眼咯，所以96蚊咯。咁你咪平過嗰啲咯，都油花好多。係啊，睇你中唔中意食嗰啲油花咯。嗱，你可以買碎濕濕。碎濕濕就平啲啦。38咯，100 gram。呢個咧和牛漢堡啊。咯，係啊。唔係和牛嚟嘅。咁呢啲梗係用啲頭尾嗰啲整出嚟㗎啦。係最多。所以咪平啲咯。我哋行完啦。佢呢個幾好喎，一 set 乜都有咧 ，BBQ 咧，好開心啊！唔同位置都有嗬，198蚊一盤。我哋頭先嗰個係幾多錢啊？頭先嗰個唔記得咯。但係頭先嗰嚿靚過呢啲咯。係啊，係，啲咩位置都有咯。咁你如果呢一盤咧，佢成盤都係和牛 set 嚟嘅，就唔同部分。咁不如我哋買呢盒，唔好要頭先嗰個。你望下。幫你提早慶祝生日啊！咁快？係啊。咁你不如下次生日再食多次咁講，擺低佢啊！食咗嗰個先。
你下次生日再買一盤呢啲，多啲人一齊食，開心啊嘛！好好。最好正嗰啲牛肉。係啊，正到都唔知買邊份好啊，多到。係啊。我哋要分幾次嘅，係。好正。呢邊係咪少揾到和牛？即係日本和牛有，我哋有時超市澳洲咯，可成日都係。呢啲係燒嘅係咪我哋？呢個都係日本和啊。唔識分喎，其實佢有。佢呢啲就嗱，呢個咪有俾你睇咯。即係用鐵板燒咯。呢個 rib 或者沙煲咁樣都係咁樣。佢通常切得厚啲㗎嘛，俾你燒㗎咯。呢啲係燒㗎啦。你切得薄啲㗎嘛，我嚟俾你沙煲咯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個都唔係好貴㗎喎。係啊，但係我哋嗰件好大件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呢個都 OK 啊，呢個唔係好貴，但係我哋唔好一次過食。梗係啦，分幾餐啦。你一定要成日出嚟㗎啦。係啊，一定要成日出嚟。好靚啊！睇下都開心啊！你覺唔覺得？唔知呢啲叫咩牛啊？咩？近江牛咯，呢叫。見到啲牛咧都瘋狂，大廚出嚟啊！哦，就係呢啲，唉，下次就嚟呢度買。係咯。佢呢啲係整牛肉飯嗰啲啊！哦，佢整好㗎啦，呢只係。咖喱，哦，牛肉當。整好咗㗎啦，加熱翻就食得啦，呢啲好方便啊！咖喱飯啊喂，超方便啊咁樣。仲有啦，咁呢度食物啊嘛，唔同晒啦即刻。你呢度咪澳洲？嚇，啲氣息唔同晒係咪啊？係啊，新式咗啦，真係。呢度。呢個係咩啊？蛋糕。牛食蛋糕嘅咩？蛋糕咯。哦。喂啊！你睇下，我哋係咁揾啊，而家幾容易就揾到。係啦。呢個。使唔使買啊？都可以買定喎。下邊係細包。咦？點解佢話有4袋？哦。哦，係喎，喺入邊係分開咗。分開俾你。都可以喎。同埋嗰啲糖漿㗎嘛係咪啊？我哋買呢個。糖漿我有喎，不過好正咯，佢襯埋呢個牌子，影咗相先。咩啊？邊個嚟㗎？認唔認得佢啊？唔認得。唔認得？係啊。幻之手語先啊！哦，燒雞翼嗰度啊？係啊。咁佢呢個係咩啊？整雞翼嗰啲味粉啊？唔係啊，嗰啲飯素咯。啊。飯素嚟嘅。哦。佢好正㗎嘛，你記得送啤酒。係啊。超好味。哇！呢度啲飯素都有好多款式。哇 ！Coco Curry 都有啊。係啊。其實喺日本食呢個 Coco Curry 係好好食嘅。嗯。買呢個。我想買呢個鰻魚汁啊。啊。因為阿女中意食嗰啲呢啲咧。啊。佢好中意食㗎嘛，就咁樣撈。我即係食冷麵，我嚟點嗰隻係咪啊？係啊，或者食蕎麥麵啊。啊。OK。買啦。有3種口味喎，昆布。你知唔知啊？咩啊？14.9可以買到日本喎。係咩？好好啊，幾開心。有嗎？嚇。嗰啲麵啦。我嚟點咯。冷麵啦，係啊，就點。係咯。呢個都好平啊，都啲。嚇。想買一包啊？不如買呢個啦，好唔好？可以。咁一隻得，呢隻。係咪呢隻咧？又唔係喎，係豆，係嗰個腐皮嘅喎，有一隻係。成件腐皮嗰啲啊？係啊，女好中意食嘅嗰個，好似係咪嗰個？好多啊！呢度麵都。嗱，呢個麵咧就2人前嘅。嚇。係咪呢個啊？係啊，但係你知唔知啊？嚇。9.9。抵唔抵啊？香港都係賣9.9。港幣。係啊。
豬肉唔捨得食啊，好貴啊！拉文嚟啊！唔係喎，好好睇喎。係咩？食嘢又冇好睇咯，係咪啊？唔係喎，好好睇喎。一蘭拉麵咯，一蘭拉麵裏邊有108蚊，5包又。一蘭拉麵就係好鬼犀利嘅真係。係啊，呢度亦都有昆布湯。爹哋，做咩啊？你嚟下。大菜啊我？哋琴日係啊，昆布大菜湯啊。啊，呢個咪大菜係咯。喎。係啊，昆布同大菜喺埋一齊啊。即係佢呢啲咧係。咁我哋揾下有冇剩大菜啦，快啲。佢呢啲係嗱一杯，你攞4個 gram 啦，跟住加150cc 就變成一碗昆布湯。就可以㗎啦。呢個好平喎嚇， ，5蚊啫喎。係咩？係啊，一碗杯麵喺呢度買5蚊，我覺得真係抵咯。呢個可能唔係日本做唔係日咯。本做嘅，你記唔記得我哋上次講一包包嗰隻咧，係真係印尼咯，印尼做嘅。係咯。 well-being is of utmost importance. We would appreciate if you can adhere to social distancing guidelines by keeping a 1 meter distance away from one another while shopping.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, and we hope that you have a pleasant shopping 好多 experience 麵 with 賣 Don 啊， Don 係嘛？ Donki. 係啊，咩麵都有。你睇下，鹹館啊，喜多曼啊，日本出前一丁啊！新社啊，京都啊，咩都有，咩都有啊。日版出咗一丁啊，呢個。呢個好好啊！喂，呢個咧好好啊，我覺得好抵買啊！因為呢個係5.9啦，跟住咧咁大包喎，佢仲要咧係黑白芝麻咧磨咗㗎。嚇，因為你食芝麻咧，有時我哋咪都會撈落啲飯度咧，佢磨咗先更加好㗎嘛。好有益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有益就買啦，呢個好好啊，因為佢磨咗好好啊。方便啲咯。係。日本做㗎？係啊。點啊？唔要啊？唔要啊。留翻啲 quota 啊？係。但係呢個我想買一包黑嘅俾阿女嘅。好。因為我中意去撈飯食。呢度熟食㗎嘛？睇嗰度。哇！咁細嘅呢個蛋糕，好似個手板咁大咋？呢啲咩嚟啊？哦，呢啲咪頭先我哋喺慈廠街見到嗰啲咯。我本嚟咧好想食呢個嘅，啊，但係佢個樣唔靚。本嚟呢啲缺餅咧應該有好多豆粉喺度㗎嘛，但係可能都索咗啊，溶晒佢。佢應該係咁樣，係啊，有好多豆粉。呢啲又好似冇咁吸引我。呢個？係咯。呢個吸引啊！呢啲你要翻去整翻熱佢先好食㗎嘛。呢個吸引啊！嗬。帶子啲帶子仔咁樣，呢個幾吸引。呢啲你唔會自己整㗎嘛？咁啊係。三文魚。呢啲就吸引啦。三文魚唔係好吸引到我。我中意食㗎嘛。係啊。一 pack 幾多錢啊？19.9。19.9。但係佢先算靚㗎啦，係腩嚟㗎啦，有肥㗎。你如果超市買嗰啲手蚊蚊㗎嘛。係啊。鰻魚壽司48蚊啊！家姐咧就話俾我聽啦，香港咧十分之好賣嘅咧就係拖羅啊，因為拖羅咧好貴㗎嘛。我哋呢度賣都唔算太貴啊，57蚊。喂，刺身。你攞個盒上嚟睇下，我琴日睇到咧，小波子啊，佢就係買呢個拖羅喺香港啊。跟住咧個面咧嗱，你正面睇下，佢話有個 filter 㗎。咩 filter？呢個包裝呢個面係個 filter，令到佢睇落去靚好多㗎。佢咁講係啊，
佢買咗拖羅同埋買咗帶子啊！我哋呢度冇喎。即係睇落去咧，嗰個帶子咧好鮮色啊，好立立令啊，跟住打開係第二種顏色嘅佢話我哋。呢個冇喎。好笑啊！好似呢個咁嘅包裝㗎，但係如果咁樣睇又好靚咯。係啊，呢個好靚啊。係咯，呢一盒都靚啊，50蚊 OK 喎係嘛？係啊，因為拖羅好貴啊，佢哋你記唔記得我哋咧有陣時如果要喺出邊食係哇 ，Oh my 啲 god！海膽咯，海膽成車， 15蚊嘅海膽，梗係唔係啦，115啊，15蚊食到你嘔啊！買一打俾你嘅。嗱呢啲帶子就算普通啦，係咪啊？係，但係都唔係喎，刺身用嘅喎，係咯，都係靚嘅。開蠔喺度。好，繼續。哇！呢個吸引啊！睇下呢盒，哦呢盒乜都有嗬。呢盒好靚啊！好啊。幾多錢啊？45蚊。呢個都係拖羅嚟嘅。啊。有帶子，係又呢個魚子，咩都有呢盒靚啊咯。！呢個再多啲，呢盒就再多啲。幾多錢啊？呢盒？呢盒53蚊，啊。 54蚊啦，你當。呢盒幾靚，呢盒。呢個有海膽喎。少少一你中意，篤仔。因為你中意食哦，呢個18蚊就抵喎。唔係啊，我100 gram。係啊，係咯。係啊，呢啲咁樣一 pack 就37蚊，哦。 25蚊。飲料呢度冇啦。呢度一個嚟啊！呢啲蠔啊，啊。如果我嚟咧，點整啊？打邊爐都好好味。佢冰咗嘅喎。冰咗係啊。有殼㗎個蠔。冇㗎。冇殼嘅。冰咗，冰鮮咗。啊，我都中意食呢啲。女女好中意食呢隻㗎。係嘛？北海道嚟㗎。北海道扇貝。哇！佢呢個算唔算好貴啊？ 120蚊，但係唔係好多嘅喎。都唔10件到咯少嘅喎。 8件嘅呢度。唔止啊！1、2、3、就有寫嘅後邊。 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似12件啦。係咯啊嗱，佢10個啊。係咯，10個咯，我一睇就知10個。我覺得係哦啲大，嗰啲裙邊啊，呢度係啊，係啊，裙邊啊，上邊呢啲就係魚，上邊呢啲你中意食嘅，係咪就咁食㗎呢啲？嚇？係咪就咁食係啊，㗎？零食啊，應該係。呢啲咪以前去日本旅行嗰啲導遊係咁叫你買啲咯，係啊。帶子，但係都好食嘅其實。喂，成桶啊！係啊。使買一桶翻啊？我而家唔可以食花生嘛。哦，係喎，你唔使花生嚟㗎。係啊。呢啲咧，呢啲我哋煲。呢啲係，我覺得好似嗰啲雲耳嗰啲啊。係咯。但係你睇下喺邊度做嘅？中國產啊。所以有一啲嘢都係中國嘅。係啊。靚啲嘢。嗱呢度嘅呢啲全部都係啲乾，我哋叫做乾貨咯，呢啲係咪啊？海味嗰啲啊，日式海味。你知唔知呢個係咩嚟啊？咩嚟㗎？呢個係嗰啲魔花膠啊？唔係啊，魔鬼魚嗰個皮啊。哦。即係佢都係叫 fin 啦。嚇！嗰啲刺。係啊。魔鬼魚翅。係啊。哦，呢度係 Grab 出貨嘅，即係不停有人叫外賣嘅喎，因為佢 Shopee 嗰度都有㗎嘛。哦。可能係有啲人喺度叫便當咁啊，呢度送出去咯，即刻晏晝。哇！呢個正啊喂，媽咪，呢個正啊！好大隻，係啊，好大條啊195蚊一 pack 450 gram，差唔多係咪啊？呢啲價錢？哇！呢個係呢個真定假㗎？呢個起肉，真肉嚟㗎。如果158蚊賣假蟹柳，你真係唔鬧鬼死啊！嚇，係啊。啲真蟹腳啊！幫你搣埋。下次帶邊度買呢啲啊？好啊，好。係啊，佢連埋個殼咧，你打邊爐一路淥咧，嗰啲湯就好味啊嘛。放一下，跟住就已經好。要解凍先。我哋唔可以成食㗎嘛。好㗎。冇啦冇啦，
冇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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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買晒啦，有都得。係咪好正啊呢嚿？哦，呢個都係和牛嚟㗎。係咩？但係可能因為佢嗰個位唔係扒嗰個位咯，係啊，似你買嗰啲柳梅啊，係咪啊？似唔似啊？知錯。嗱，佢切一嚿咁就變咗呢只咯。我呢個嚟燒好食嘅，有質感啊嘛。咁或者你切，或者可能呢啲，不過你唔會咁傻走嚟煲湯，你唔會咁傻走嚟整嗰啲薯仔湯。我中意食呢啲筍啊！你中意食？係啊。我唯獨是食呢樣嘢係好容易敏感嘅。係咩？我哋使唔使買啲菇翻去整豆腐啊？買啲菇翻去整豆腐啊，使唔使啊？買頭先嗰隻啊！好啊，好啊，金菇係咪啊？金菇菌菇豆腐煲。哦，真係有條線㗎啦！阿廚師咧就教我哋，佢啲包裝咧通常咧有條線嘅，你就咁喺呢度一切切咗就得㗎啦，唔好開。真係有個虛線。係啊，咁你呢個跟個綠色咯，我諗。OK， 好啦，落樓下啦。好花。係咯，呢啲咪嚟打邊爐咯，一卷一卷㗎嘛。佢哋睇下我哋一路行，佢有出咗幾多呢啲，係咪啊？不停放出嚟啊！頭先冇乜㗎嘛，可能就嚟食晏啊，俾人哋呢啲即食嘅嘢。好啦，落到嚟最後一層啦，最後一層就係做咩？扭蛋啊！近期大熱嘅公仔咧。哦，鬼滅啊！係啊，鬼滅。有冇人想扭？想扭話俾我聽，幫佢扭啊！呢度扭蛋就係幾多啊？5蚊一個。5蚊一個，咁佢要幾多個啊？400N、300N。有冇寫啊？4個咯。有寫咩？呢個4個咯。真係？呢個3個咯。哦，呢度啊。係啊。即係100N就當5蚊馬幣呢度。4個。即係10蚊港紙100N啦，差唔多啦。出咗國差唔多。好啦，跟住到零食嘅世界啦，最後一層。喂，媽咪，樂天熊仔餅我哋好似未見過呢度啊。有買過啦都。有咩？梗係有啦。咁鹹味嘅百力滋咧，係咪好少啊？都有啫。都有啊。我都話我少食零食㗎啦。哇！好大個蘋果啊！天天食蘋果，醫生遠離我。我唔理你。你買呢個啊？我一定要買3包。點解嘅？10蚊3包啊？係啊。嚇？係啊，10蚊3包。7個半一包啊，邊度10蚊3包俾你啊？因為呢隻咧，即係我過咗嚟第一次見有呢個。係咩？係啊。OK，繼續。呢個係好中意同婆婆姨媽姨。所以你買3包啊？係，冇錯。阿女都中意。零食係最好賣嘅嘢。第一次見都係真係喺當時先有得買，因為我哋呢邊咪有嗰個正直屋嘅，都冇得買。係咩？咁你想買吧？呢度齊晒啊！呢個冇花生就得咯。咦，係喎。係啊。係喎。唔係隻隻有花生噶嘛？咦，唔係啊，都有喎。咁你唔食啲花生咪得咯？花生俾我食。俾晒你食。係咯。好啊。啲蘋果。蘋果啊？好大個啲蘋果。係咪日本蘋果啊？唔知喎。係啊，真係寫 From Japan。係咩？日本蘋果咧，其實你聞唔聞到好香？聞到。真係好香。但日本蘋果咧，就算喺日本咧，好似都好新鮮咁樣食啦，都唔係好爽㗎。粉咯，我中意食粉嘅蘋果㗎喎。佢就係粉粉地。係啊。你睇呢個綠色嘅蟹。綠蟹啊！呢個。好搞笑。哇！唔該望下我啲鼻。咩嚟㗎？哇！睇住佢。 Apple juice 啊！
係咩？咁大支啊！你可唔可以幫我影張相？係咪就咁飲啊？唔使開水啊？嚇？唔使開水就咁飲啊？呢個咁肥。有啲金喎喂，嚇？呢啲好難改變嘅。有橙有金。哦，唔同嘅季節出唔同嘅生果，4月就士多啤梨，7月就車厘子咁樣嘅。和哥生日橙啊！想買士多啤梨俾阿女，定係等佢嚟先？喂，喺呢度買士多啤梨咧，又唔覺得好貴喎。啊，因為係邊度做嘅先呢啲？靜岡咯。係咪啊？呢度算平喎。係啊，好香啊！仲平過金馬倫嗰啲士多啤梨，你覺唔覺得？好香啊39蚊好唔好啊？係哦，39蚊一盒噶咯喎。係啊，係咯。呢盒啊紅卜卜，好，算係好抵食。好香啊！你聞唔聞到啊？聞到，離遠都聞到啦。真係好香。有嗰種兩種色喎，你聽唔聽啊？白色唔好食㗎。係咩喺日本食都唔好食。 ？OK，好，繼續。博多，其實香港咧最多咧成日買就係買博多士多啤梨。大大粒，越醜樣越好食啊嘛。係。 3種色就有。中意食啊！咩嚟㗎？不過留翻等佢嚟先啦。係啦我驚佢而家唔中意食啊。啫喱啊！你中意食啊？係啊。冇啦，而家買大菜糕整自己。琴日睇咗個節目話大菜糕度長度好好㗎嘛。我哋要去翻雜貨鋪先買到大菜糕嚟㗎。一陣間翻去經過甲洞嗰陣時去買。你唔記得我哋樓下超市有得買咩？冇咯喎，最尾咯喎呢一層。係啊，冇啦。呢個咩嚟㗎？維他命 C 啱喎。係啊。買一罐飲啊，頸渴我想都。講咧，好啊！我想講咧，呢隻飲品咧，我有印象咧喺我哋呢邊嘅超市咧，係咪日本㗎？我記得喺馬來西亞嘅。係啊，馬來西亞。喺超級市場賣好貴㗎。係咩？唔知超市定係71咧賣6蚊。係咩？係啊。咁睇下。你要檸檬好冇？檸檬啦，好啊，檸檬。有青檸喎。是但啦，檸檬啦。你飲青檸都有，自己想飲青檸買青檸。有個桔咯，有個桔味。最後一層啦喎。係要走。呢層冇乜嘢啊，嚇，都係主要零食為主，同埋購物袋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廁所嗰啲啊！哦，廁所嗰啲啊乜鬼嘢嚟嘅？袋都吸引係嘛？係啊！佢又賣冰袋買添啊！預咗你買和牛㗎啦喺度。哦，呢個我咪話車中泊啱咯，俾我用。你知唔知係咩嚟㗎？飯咯。納豆。哦，納豆嚟嘅咩？哦，納豆唔得唔得，納豆頂唔順。哇，爸爸！烏冬咯。係啊。石岐烏冬啊！臨尾啦，臨尾啦！唔捨得添。嘿，下次再嚟咯，你去俾錢啦，排隊啦！排隊俾錢有咁多格嘅。Thank you。OK。你愛過佢嗰啲袋啦，咁靚，媽咪。嚇？好啊，好啊，好。Yes。個半一個。我係 member 嚟㗎。係咩？大嘅就2蚊，要個大啦，媽咪好嘛？好。係。 member 有咩優惠啊？儲分啊！儲分。儲分過嚟做咩㗎？唔知啦，應該都係可能有嘢換啊，有分。淨係呢個收銀區。換 coupon 咁樣咯，或者儲嗰啲。嚇！淨係呢個收銀區幾壯觀。4、5、6、有幾多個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行6、6、36。唔係嗰度每一個寫住㗎嘛。差唔多40個啦。嗰度每一個有寫住。20幾係喎，28。34個。 30幾個收銀區。哎呀，又影到添，弊啦今次。
又影到添。買幾樣嘢啊？又話買5樣嘢，唉，都知道冇可能㗎。